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拉溫師傅。今日咧，我仲喺嘅外國呢度，我想同你哋所講嘅講多數嘅風水學嘅嘢俾你哋所知道。乜嘢叫做風水咧？會影響到人嘅心情嘅問題咧。所以我係同你哋講，好多人屋企都種花啦、種樹嘅問題啦。記得嗰啲花樹嗰啲已經係乾晒咗啦、巢晒咗啦、死咗啦。嗰啲花嘅嘢咧，就同埋個樹嘅嘢咧，無論有葉一係冇葉嘅方面嚟講，都愛攞走去啦，冇低喺嘅屋企嗰度。點解啊？會影響到自己嘅磁場嘅問題。第一個問題會影響到自己嘅心情嘅問題，會影響到屋企嘅磁場唔好嘅問題。所以我會同你所講嘅，我哋種花、種樹、種草嘅方面嚟講，就最好咧，我種啲新鮮啲嘅、光亮啲嘅問題、青啲嘅嘢，對自己嘅眼神、對自己嘅屋企嘅磁場都會好啲嘅。有啲嘢嘅方面本身風水學嘅嘢，你話冇，亦都咁多年嘅歷史嘅，都已經有咗呢個風水學嘅嘢嘅。所以有啲屋企嘅方面擠好多嘅膠嘅樹落去啊，唔係唔可以擠，可以擠，不過唔可以擠咁多。逢係膠樹嘅嘢嚟講，最緊要咧就一定每兩日入邊咧，最好就抹一抹佢，拎個濕布抹翻乾淨。因為你睇到就好似好靚，擠膠嘅多過頭嘅話，會影響到嘅唔好嘅磁場會入自己嘅屋企㗎。我哋種花草嘅方面一定要有磁場要好，磁場好就會帶到俾人哋開心，同埋家運都會好啲，另外人都會精神啲，健康都會好啲。所以我哋種花種樹嘅方面咧，一定要種好嘅嘢，唔好嘅嘢咧就攞走佢啦。我多不時都同人哋所講嘅，屋企冇低咁多嘅雜嘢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種嘢就要種到好好嚟，明白？唔好嘅嘢就要抌咗佢啦，就唔愛留低喺屋企啦，影響到屋企嘅磁場。OK，我係講到呢度嘅，拜拜。